嚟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之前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呢一個？有冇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呢個吉紅？嗱，我之前咧呢個吉紅係冇得上噶，有冇人買過？用過好唔好嘅？因為咧我清埋呢一波清晒貨咧就冇啦，係冇咯，以後都冇咯，要重新先至有咯。咁我哋平時咧，我哋呢一個我哋呢一個吉紅咧係29蚊9，係2支嘅。我哋一支一支，之前係係一支，跟住2支嘅話咧就發3支，之前係咁樣嘅。2支發3支，之前以前係2支發3支噶嘛。你買咧？好，唔係我話俾你知啊嘛。你買咧？你買啦，咁樣你買啦，我唔買啦。唔係啊，你而家嗰個優惠係比之前仲要大好多啊！點大法啊？你之前係要2支跟住發3支啊嘛，你而家佢係清倉啊嘛，佢而家佢清倉嘛，跟住佢咪話俾你清咗佢咩？點清法啊？咁咪你而家係俾2支你嘛？我都唔聽得明你講乜嘢。佢一開始咧，佢就係我直接我一陣間可能會封落去啦。你咪講啦，即係29蚊9一支，49蚊9 2支係咪？係2支係發3支，佢2支嘅話就我哋以前咧係49蚊9係2支嘅，然之後再送多1支。冇錯。係咪？係。之前係49蚊9 3支嘅，咁而家咧我做一個特價，呢個特價咧係佢清明節俾我嘅，以後都冇啦。咁現在而家咧嗰日阿紅魚咧就清咗20幾份，咁然之後咧我呢度咧有121份，剩翻121份，就29蚊9，本來1支嘅，咁我俾多1支你哋，再送多1支，即係29蚊9 3支。係，而家就聽唔聽得到？為咗10蚊1支，你哋搶得到嘅就搶唔到嘅就算啦。之前你買過係咪49蚊9 2支嘅係咪？而家29蚊9 2支，再送多1支。清完就冇，你哋準備好未？你知唔知道我哋呢個係乜嘢？我呢個係化州嘅吉紅枇杷膏，入邊有乜嘢嚟？我講俾你知，有嗰個化州我話俾你知，我哋糖都可以食噶，因為佢係用麥芽糖醇噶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有化吉紅、杏仁、枇杷葉、桔皮、桔梗、菊花、甘草同埋薄荷，聽唔聽得到？對我哋嘅喉嚨同埋咧，我哋騎到曲街拜巷嘅人咧，我哋完全係可以試噶，保質期仲有11個月。冇錯，保質期11個月抵到你爛啊！我哋準備好未？121份，冇綠色噶啦，呢一款打特價121份，以後冇呢個價錢噶，以後係冇噶啦。嚟就準備啦，1、準備好2、3，上車。好，上咗啦已經，而且同埋咧呢個嘅話，你哋拍完今次就真係冇噶啦，因為佢後邊都唔再乜嘢啦。後邊啊唔再用呢個紙箱啦，要升新嘅嗰個包裝啦，又要按翻咧49蚊9 2支啊，按翻49蚊9 2支啊，綠色嗰個係幾錢嘅？我哋都好貴啊！我同媽媽喺新加坡歡迎你，多謝晒嚇。點會問你笨柒咧？10蚊1支，我叫你買糖漿，你都唔止10蚊1支啦啊！呢個入邊有化吉紅嚟嘅，係正毛嘅化吉紅啊，大佬。對於我哋喉仔係好好，即係我哋成日咳到嘭嘭聲，同埋對我哋肺仔係好好，仲有我哋成日。你等下封咗我啊！鉗到好犀利嘅，你拍得到咧你就拍啊！你唔好亂講嘢啊，表妹啊！永遠都係第一批蝕底，係啊，清倉啊！其實唔係第一批蝕底，係因為佢個包裝要升級，佢清咗佢。所有嘅化吉紅今年都升價，大家都知道，冇可能做到咁平嘅。咁而家佢升級，你講唔係我話已經斷貨啊！而家唔止係升嘅問題啊，已經係斷晒啦。冇錯，小朋友都可以嘅，小朋友都可以。當你鉗嘅時候，當你唔自在嘅時候，29蚊9 3支啊，大佬，你一諗就知道佢個包裝要升級嘅事本噶啦，大佬。你諗個快遞費都8蚊啦。你話我咁樣都可以幫佢清埋啲貨嘅，你話我點算？呢個朋友仔話：小娟姐姐，我同你買海參胎3月28號，我冇收到，你幫我嗎？阿亮仔關注呢室咯。我查一下。3歲以上嘅小朋友你可以試下，新加坡買唔到啊！阿亮仔你教下呢個朋友仔新加坡點解買唔到嘅？有集運就得㗎啦，你只要有集運自己寄集運過去新加坡就可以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剩翻61份，61份。